Hey yo！歡迎大家收睇玩具開箱時間啊！咁喺呢段影片開始之前呢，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呢個冇乜 followers 嘅 IG page 啦。咁就係新開嘅。咁你知啦，香港人幾咁忙碌㗎啦，一個禮拜咧想抽少少時間出嚟剪片咧都好難啊。咁咧，但係又有好多新嘅超人資訊啦，我自己啲 SHF 啊、500膠啊，想分享俾大家睇啊。咁咧就唯有透過相片啊同埋文字去交流咯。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啊 ，follow 同 subscribe 啦。好啦，我都係攞開呢隻行呢支咯先，因為今個禮拜咧500膠唔係重點嚟嘅。咁關於軟膠公仔嘅開箱咧，我就會再開一段新片咧，同大家介紹嘅。反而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呢隻格茲 Hoku 啊。Deca 咧暫時有兩隻戰機啦，一隻咧就係格茲 Hoku 啦，另一隻咧就係 Torriga 已經出現咗嘅格茲 Falcon 啦。兩隻合二為一嘅話咧，就變咗一隻新 form，就係格茲 Griffon 啦。咁咧，反而我就覺得呢一隻嘢咧嘅銷量一直都麻麻地嘅，但係經過上個禮拜咧，佢打 Neo Megas 嘅時候，同阿 Deca 一齊合作咧，呢個名場面啊，唔知會唔會真係可以幫到 Bandai 刺激下呢隻嘢嘅銷量咧？因為咧遲啲 SHF 又會出啦，即係 Deca 嘅 SHF 啊，咁就可以多啲靈活度咯，就可以重現翻嗰個畫面啊！即係而家膠公仔咧，同呢一隻戰機咧就好似有啲唔係好夾啊！我哋都係講翻正題啦，大家見到呢一隻 UMS 軟膠係咪好似曾相識呢？佢就係 Ultraman Dyna 星光戰士裏邊咧出現嘅電腦魔神啊，仲有呢隻女王 Monella 啊，咁呢兩隻嘢咧都喺個劇場版度出現過啦。咁雖然 Deca 咧就冇話佢自己係 New Generation Dyna 啦，但係唔多唔少咧劇集啊設定咧都有啲元素係致敬翻 Dyna 嘅。咁而一講到呢隻電腦魔神用咩去致敬咧？咁就係我想介紹嘅呢件玩具啦，就係 DX Terraveza。如大家所見咧，其實個盒咧唔係好大個嘅啫。咁對上一次咧出超人系列嘅機械人咧，就已經係 King Joe 即係陀嘅特空機。咁呢隻機械人咧都係識發聲嘅。咁聽到下呢支咯把聲啦。咁雖然佢係老牛聲啦，咁但係都型仔嘅。咁再攞翻隻Dyna 嘅電腦魔神出嚟啦。咁咧其實你發覺佢個造型咧都非常之相似嘅。咁咧，但係佢隻配色咧，我就中意新嗰隻 Terraveza 多啲咯。因為咧，其實你發覺咧，佢側邊嗰個粒子炮嗰兩件配件咧，嗰隻顏色咧係襯翻 Deca 嗰個胸甲嘅漸變色嘅。咁其實呢方面都幾有心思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側邊呢個鉗咧就變咗一個伸縮鉗啦。咁呢一個槍嗰個位咧就變咗一個粒子炮咯。咁佢都唔係完全照抄嘅。大家如果有仔細留意嘅話咧，就發覺佢而家叫電腦魔人，唔係電腦魔神嘅。咁咧，佢就有兩個 model 啦。咁一個咧就由 Hanejiro 去控制嘅正常 mode 啦，另一個咧就係暴走黑化 mode。就唔知咧佢究竟係俾 Sophia 去影響啊，定係呢一個潮影博士咧令到佢黑化暴走啦。我哋光速地望一望個盒啦。咁前面講過唔講啦，側邊咧就講明有兩個 model 啦，一個咧就係 Hanejiro 控制嘅啦，下邊嗰個咧就係黑化暴走 Fur 嚟嘅。咁有講到19種3度喎，幾多喎？咁仲有兩個配件可以合埋一齊變成呢個 TR 粒子炮啦。如果大家有睇第11集嘅就知道噶啦。咁側邊都冇特別咯。好啦，我哋正式開嚟睇下先。我準備 cutter。OK。我相信咧應該係用膠盒載住。因為 Made in China 嘅咧，通常都用膠盒載住。Yeah，bingo！ 開出嚟，唔算好大隻啫喎。如果比起呢一個17cm 嘅 UMS 嚟講嘅話咧，唔係高好多啫喎，高咁多啫噃。咁掹咗出嚟之後咧，個正面就係咁樣嘅，大家睇下先。咁之後咧就啲膠紙啦，掹開佢咧，都玩得咯。好啦，攞出嚟先。喂，真係唔係好大隻嘅，冇呃大家。大家拍埋嚟睇嘅話咧，只不過係高咗啲咁多啫。咁不過呢隻都值玩嘅，因為識發聲同着燈啊嘛。睇嚟咧呢隻 Terraveza 嘅 QC 啦同埋 CP 值咧都算唔錯喎。咁我以為佢兩個部件會點樣油啲漸變色啦，結果佢係黐貼紙嘅。
咁都唔緊要啦，但係佢有少少起咗咯張貼紙。咁一如既往啦，後邊咧都係充滿住螺絲窿㗎啦。咁我今次幾中意佢嗰個設計嘅，因為佢係右手咧就有個伸縮鉗啊，左手就有個粒子炮啦。咁啲黑色嘅配色啊，同埋天藍色啊、漸變色啊、花紋啊，我都覺得佢真係似一隻高端嘅機械人咯。轉完個圈咧，我哋就落手玩啦。咁我發覺咧，佢啲關節位咧都做得唔錯。佢哋叫力鎖啊！今日有幾多個力鎖？好似有成10幾個力鎖啊！我覺得似咩咧？就係 cheap 版嘅 SHF 啦。後邊又一樣都咁多螺絲啦。咁似係呢個系列嘅。我哋逐個睇下啦。隻腳可以乜到點咧？哦 ，OK 喎，向前向後都得啦。呢個4節關節嘅。咁咧，聽聞咧嗰個夾咧就可以伸縮嘅，睇下唔睇先？呢個我嚟夾啦，撳後邊呢一粒掣就係夾嘅。咁咧點樣伸長佢咧？就應該有方法嘅，大力啲唔通？係喎，真係大力啲咧就可以伸長啲嘅嘞噃。咁個粒子炮就應該冇特別嘅。咁呢兩個部件咧就可以合埋一齊，就變成嗰個 TR 粒子炮啊！咁樣咯。咦，未開機未有聲之前咧，睇個樣都真係唔錯喎，幾有型喎！哇，而家拍埋啲500膠咧，就真係好細粒咯。而家你一嘢拍埋去咧都冧咯。我啱啱咧其實拍咗另一段片嘅，但係都要燒片啊，因為咧就係講解得太垃圾啦，冇睇說明書嘅情況下咧，原來係好難玩嘅。咁究竟小朋友究竟點樣玩呢隻嘢咧？因為原來佢有19個聲效啦，哇，真係好難去調教咯。原來又要長按又成，好似玩緊Ultra Replica 咁麻煩啊。咁我睇下個底啦，都係Made in China 嘅，真係。咁樣咧，我頭先喐過下啲手腳啦，咁我哋就真係正式開機玩咯。我哋掹咗呢張絕緣紙先，咦，有聲喎，即刻。咁頭先睇說明書咧就話嗱，佢個樣啦，大家可以 focus 喺佢個樣度。咁咧就後邊有個輪盤嘅，嗱呢個位啦，呢個位咧有個輪盤嘅。咁個輪盤咧一轉咧就係嗱，可以呢個正常 fur 啦。咦，冇咗咩嘅冇咗燈嘅話咧就要撳翻呢一個掣，後邊呢一個掣。咁就係咁嘅樣嘅。咁因為咧，你長按咧有2種唔同嘅聲效㗎。嗱，咁呢個係第一種聲效啦。咁第二種聲效咧，再長按嘅話咧，就係走火入魔 fur 啦。咁咧，但係佢前面個輪盤，你就算你唔轉嘅話咧，其實係冇乜直接關係。咁所以咧，嗱呢個第一個 fur 啦，第二個 fur 咧就係真係變咗成魔嘅樣啊！咁真係似翻呢隻咯。咁樣咧之後咧就佢有2個 version 嘅，即係嗰啲聲音咧大致有2個 fur 啦。咁長按咧就變翻正常嗰個樣啦。嗱，轉翻個樣先，即係下呢 G 咯，控制嗰個。咁我哋聽下啲聲效先。咁大家聽到下呢知道把聲啦。咁樣咧，合埋嗰個粒子炮嘅話咧，有另一種聲喎，有。就係咁啦。咁另一個 version 咧就係點咧？好啦，咁就變咗呢一個狂暴 fur。咁咧又有另一種聲效喎，你聽下。
重複咗。好啦，打翻開嗰個嘢先，咁樣啦。呢個就主要係嗰啲腳步聲。哇！暫時咧，真係實在太多聲效咯，我都唔知邊個打邊個啊！因為咧，佢始終都係第一集出場啦，今日係第11集啦，咁先啱啱登場啫，佢又未走火入魔啦，跟住然後曹影博士又冇乜同佢交流啦，淨係喺個駕駛艙裏面啦，咁未有太多嘅細節嘅，咁希望咧呢隻嘢出完之後啦，過幾集咧都可以見到佢嘅身影啦。就算你唔開聲後話咧，就咁拍喺度咧。同呢一隻軟膠公仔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，即係抵買啦，2嚿幾水。咁咧，但係我暫時俾佢個分數咧都唔算太高喎，因為咧我覺得太複雜啊，對於我嚟講，因為撳掣咧又要長按啊，跟住然後我又唔，因為最主要咧我係唔識分佢嘅音效喺邊，所以暫時咧就俾7分咯。咁如果可能之後佢更加多氣氛咧，或者我知道嗰啲聲效邊個打邊個嘅時候咧，就會俾更加高分佢嘅。咁好啦，呢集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睇呢段片嘅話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